係好。咁我呢排咧就喺 Facebook 咧見到好多人咧玩呢個 Ice Bucket Challenge 喺度炸我個 Facebook， 但係咧我竟然發現一個人都冇踢我，咁我就決定除咗做善事之外咧，仲揾咗3個朋友陪我去做善事嘅。咁首先我踢咗呢3個人先啦。第一個咧就係蔡永剛先生，第二個咧就係陳達永先生，而第3個咧就係范志恒先生嘅。咁希望喺24小時裏邊咧，你哋可以同我一樣啦，參加呢個挑戰啦。如果呢24小時裏邊你哋唔參加呢個挑戰咧，就麻煩你捐100蚊美金去呢個 ALS 嘅呢個漸凍人症嘅協會，幫助一班因為神經被呢個神經破壞咗而令到全身肌肉萎縮，有啲甚至係全身癱瘓嘅添。咁希望除咗呢3位朋友之外咧，其他睇到呢段片都可以關注一班咁嘅病人啦。咁好啦，咁咧我發現咧金城武佢除咗型之外咧，佢仲好環保嘅噃。咁我咧亦都係一個好環保嘅人嚟，咁所以咧我會學金城武一樣，用抽濕機嘅水去做呢個 challenge。好啦，我而家就喺抽濕機度攞桶水出嚟先。好啦，然之後將佢擺喺個馬桶度。好啦，嗱，呢桶冰嚟㗎，見到？我倒落去啦喎。等佢溶下先。原來呢個挑戰係需要好大勇氣嘅。好啦，希望呢3位接受我挑戰嘅朋友喺睇到呢段片24小時內，同我一樣將啲冰水照頭淋。其實唔係好凍嘅啫，一定要接受我挑戰啊！